大家好，又是我香牛卡牛，今天要玩的是 GTA Online 今天是8月10日星期四今个星期呢 Warstar 终于解锁新载具给大家购买了。买新载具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今个星期 GTA Online 的最新资讯先。今个星期豪华车业那两架展示载具都是卖车网移除的载具，分别有斗牛、同埋 XA21。 咁呢架 XA21 咧就做紧6折嘅。另外专名车业嘅试驾载具分别有叛乱分子、夜莎、雅尔顿 L35、佐卢索同埋史葛迪。咁史葛迪同埋佐卢索咧，都系卖车网移除咗嘅载具嚟嘅。今个星期乐圣都车聚里面嘅奖品载具系奔牛，获得嘅条件系连续3日喺一场乐圣都车聚系列赛里面名列前5名。而试驾载具方面，分别有欧罗斯、死神同埋经典维图。另外阿豪特製改装试驾载具是武装伊格纳斯。今个星期赌场入面的台上载具是亡命之徒，属于钻石赌场抢劫那个 DLC。 特价车方面，除了刚才所说的 XA21 做紧6折之外， Legendary 的欧罗斯做紧6折，军火大亨的夜莎做紧6折，同埋叛乱分子都做紧6折嘅。房地产方面，今个星期所有地堡做紧7折，包括埋佢嘅翻修项目。除此之外，所有 Mark II 武器嘅升级做紧6折，大部分嘅爆破性武器做紧7折，当中包括镭射枪、火箭炮、榴弹发射器、追踪弹发射器、黏弹、汽油弹同埋地雷。差事方面，今个星期咧多咗一个全新嘅竞争模式，叫直岛佩里克岛。直岛佩里克岛做紧双倍。另外贩卖地堡嘅军火做紧双倍，同埋地堡嘅研究速度都做紧双倍。除此之外，地堡嘅武装国度合约做紧3倍。今个星期解锁的新载具是武装科拿大，直升机来的，坐到2个人，价值338万5千，都用第一人称望下佢先。本身有架叫科拿大的，就坐到4个人嘅。咁呢一个后面其实都有门，但你见是载咗啲弹药之类嘅嘢啦，应该咁，所以就变到得翻坐到2个人嘅啫。咁你见有机关枪啦，有飞弹啦，造型上后面又有碌嘢喺度嘅，同架科拿大好相似嘅。因为我本身个机库冇晒位，我仲卖咗个架科拿大先换咗，先买塞到呢架落嚟。再望埋个内笼啦。嗱，你见到后面有啲嘢弹药嘅，咁依家就改装先啦。咁护具啊，改爆佢啦，升级100% 啦。引擎又系改爆佢，操控咁啊，又系嗰几种操控啦。咁啊，阵间逐个试啦。咁而家就唔改个操控住，涂装睇啲咩涂装啦。咁啊，基本迷彩啦。呢个就桑富多迷彩，如涂鸦迷彩啦，类似系地堡解锁嗰啲咯。如三色轮廓，
九十年代沙盒，冇乜特別啲塗裝，成日見嘅呢一堆都現代五色款啦，係都成日見嘅又係。呢、這個科莫劇院，咁你見到有唔知有隻豬定係有隻龍咁樣樣喺個門口嗰度啦。呢、這個寒冬迷彩，佢都會戰士，有自然保護區啦，海戰迷彩。真係冇乜特別啊！啲塗裝都會幾何迷彩，膠囊幾何迷彩，然後大型幾何迷彩啦，海戰幾何迷彩，跟住沙漠破碎迷彩啦。都會破碎迷彩，大型數碼迷彩，中型數碼迷彩，同埋小型數碼迷彩，真係冇乜特別啊！啲塗裝係咯，咁我唔加塗裝俾佢，誒噴漆咁啊，其實冇乜嘢改，改埋噴漆啫都係得。它本身就是这个木面深泥色，那其实我不改它了，都是不改它，好像原汁原味漂亮一点，这架机都是想留下原汁原味。它副色调是什么位置啊？哇，它副色调的位置就很少的，那些扶手位还有前面那两碌东西，是的，很少副色调。那副色调它是什么色来的？它是灰色，那我教黑色了，將佢教成黑色嘅，唉，算啦，依家嘢盡量保持翻原汁原味啦，唔想改佢。嗱，咁要改就係咁多啦。咁其實講真，真係冇乜嘢改嘅啫。咁出去試下機先啦。嗱，試下慢慢向上升先。咁啊，爬升速度都 OK 啦，咁啊，试下喐下机嘅。嗱，佢速度啊唔系好快嘅呢架机，感觉上啊，佢嗰个飞行速度唔系好快。都算易控制嘅，但系就唔系好快咯，而家架机。同埋都唔算定嘅，呢隻機飛得，嗱佢一歪嚟歪去嘅，嗱咁我而家本身有呢個導彈，有機關槍啊，不過好難射得準嘅機關槍，直升機嘅話講真。然后有飞弹啊，嗱咁呢个飞弹咧，同普通嘅阿英直升机一样啊，咁都系射两飞就要 cooldown 嘅，就唔似啲野人嗰啲可以连续射呢个系唔得嘅，每射两飞就要 cooldown。喂，冇乜特别咯，我都唔知点，冇咩好讲嘅，其实呢架机都系。都系咁上下咯，叫做同普通嘅阿英直升機差唔多咯。嗱，我導彈都唔係好準嘅，但係已經 miss 咗啦，講真，同即係同普通阿英直升機差唔多。明明咧玩嗰啲新任務嘅時候咧，啲架嘢好鬼準嘅，成日射你射，你蚊枝咁細粒都俾佢射中。但係講真，呢個即係同普通直升機差唔多。试下射埋架，射埋架直升机。
查都嗱，同即系同普通直升机同普通阿英直升机差唔多，系咁 miss 啦，哎，终于中啦！咁啊，试埋其他飞行模式啊，操控模式啦。嗱，咁而家试下呢个平稳操纵啦。好，咁啊，再出去试下机。嗱，你见用咗平稳操控咧，架机系冇头先摆得咁犀利。咁当然啦，你话会唔会原摆咧，一定系会俾风会吹喐佢。但系冇摆头先摆得咁犀利啊！同埋平稳操纵系易控制咗少少啦。你揿呢个 R1L1 嘅时候咧，转得快咗啲啊。不过直升机其实讲真啦，我觉得个直升机嗰四种都差唔多，冇乜分别噶啦。系见得最大分别就系真系平稳操纵睇揸落去易啲咯，叫做其实差唔多。系真系飞得定少少咯，呢个平稳操纵嗰架机，个机身冇摆得咁犀利啊。咁速度上都差唔多噶，呢下 Fora 大本身都唔快嘅，呢下直升机。即系对自己直升机个手机冇咁冇乜信心嘅，咪拣平稳操纵咯，咁样会好啲啊。嗱，咁而家试下呢个高速操纵啦，咁又去出去试下机啫。但系咧改翻高速操纵呢架机就有自己转嘅，我冇揿 L1 R1 都转喺度自己。嗱，老实讲句啦，佢话高速操纵我啊，唔系真系话 feel 到快好多啊。啊，同埋好明显系揿 L1 R1 咧，系冇头先平稳操纵咧咁好控制。快啲啦！起步嗰下唔系话快好多，但系飞顺落去嘅话就 feel 到系快啲啦。啱啱喐嗰下就唔系太觉嘅，但系嗰个加速之后慢慢加速系快啲嘅，真系。嗱，而家咁样睇就唔系好觉嘅，定咗架机之后再啱啱出发就唔系好觉嘅，咁之后就会越飞越快咯，叫做。同埋难操控咗咯，呢个高速操纵。嗱，我而家穿桥引线都冇乜信心，教呢个高速操纵之后，OK 都 OK， 冇炒，最紧要冇炒嘅，睇得快咗啲啦。咁啊，而家最后试埋最后嗰种啦。嗱，最后试埋呢个竞速操控啦。咁啊，出去先。嗱，竞速操纵咧，嗰个平稳度虽然就冇嗰个平稳操纵咁好噶啦，但系就只机就定过头先高速操控咯。我觉得竞速操控就应该系平稳同埋高速之间啊。嗱，速度上都系快咗啲嘅，比冇任何操纵嘅话，但系就唔够头先高速操控咁快啊。头先高速操控系会一路加速落去啊嘛，咁而家呢一个其实就差唔多 keep 住呢个速度。L1 R1 揿落去都易控制嘅，就冇头先高速操控咧就咁难控制嘅。不过都系嗰句啦，平稳操控系最易控制。嗱，呢个穿桥引线都唔系话特别难，系咯。
係高呢、這個競速操控就係呢個高速同埋平穩之間啊，即係嗰個平穩同埋嗰個速度上嗰個平衡點啊叫做。不過都係老實講句啦，四種操控嗰揸上手其實差唔多嘅。你唔去認真，你唔去認真 feel 嘅話，根本就睇到係差唔多。嗱，咁呢架機就唔算難降落嘅。咁最後試埋佢個耐久能力值啦，耐久度啦，防御能力啦。嗱，一下火箭炮真係將佢摧毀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嗰個防御力都唔高嘅呢架嘢。NPC 揸上手就勁，你自己揸上手好快俾人摧毀啊！今日有關 GTA Online 聖安地利斯傭兵呢個 DLC 嘅新載具武裝科拿大嘅改裝同埋試用就嚟到呢一度先啦。咁呢架直升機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唔係話太特別嘅啫。咁性能上同嗰架壓鷹直升機啊，最普通嗰架壓鷹直升機差唔多啊，同埋佢後面仲犧牲咗兩個座位，擺啲彈藥喺度，咁搞到啲阿機坐得兩個人。咁其實我講真啦，壓鷹直升機分分鐘仲好控制過依架機添㗎。咁依架機三百幾萬買依架機翻嚟值唔值咧？大家就自己衡量啦。咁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先啦。之後落嚟個 GTA On 啦，有啲咩新嘅 update 咧，我都會盡我所能，盡快咁將最新嘅資訊帶俾大家。中意嘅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另外大家記得 follow 我嘅 IG。我係香口靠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